대박이야. Thank you. 이거 하자하자라 하자라. 엑시 통리도 한번 해봐요. A little, lower. little. 정말 다 참. Thank you. 이거 quay về này luôn. Sao mày đi vào rồi? fine dining. 가볍고요. 진. 연락해줘.表演食嘢喎，呢個係最早期嘅飲食 KOL 嚟嘅喎。邊啦，細佬 ？Hello。哇！
快嘅一公都巴士喎，望下好多巴士仔三個。好肥㗎。安全地啱晒。有望過嚟啊喂，係。覺得肉啊！快啲做買啲動漫嘢。我哋玩車啦，拜拜。Thank you。嗨，歡迎翻嚟1000爸爸嘅 channel。啱啱個精華片段係咪好精彩呢？我哋喺暑假就一家人咧去咗一轉關西自駕遊，9日8夜，總共咧揸咗大約1000公里嘅旅程，去咗大阪、奈良、淡路島、USJ、白濱、Adventure World、北山村。原本咧就計劃去埋京都嘅，但係老婆同阿女咧投訴就冇時間買嘢，所以最後2日咧就留翻喺大阪度 shopping。後尾咧住咗3間酒店，當然會有 room tour 啦，啱晒一啲好似我哋咁一家4口，小朋友咧未係好大，要住啲可以瞓得晒4個人嘅房先至得。呢個9日旅程咧，我哋都會有一系列嘅 video， 大概係行程1日1個啦，容易睇啲，同埋咧會有個日本自駕遊嘅教學 video， 仲有所有我哋去過嘅景點、酒店、餐廳嘅詳細資料同埋訂購方法咧，會喺呢個系列出晒之後，放喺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度俾大家參考。上次一家人去大阪咧已經係8年前啦，2016年，小朋友咧嗰陣時仲好細個，要坐 BB 車。今次咧就帶咗3個大篋同埋2個細篋，一個大篋咧係吉嘅，用嚟裝啲戰利品。好啦，我哋出發關西自駕遊嘅第一日，我哋咧06:00去到機場都已經有啲塞車㗎啦，要排一陣先埋到位落車。check in 咗之後咧就入去食翻個早餐。上機啦，可能空姐咧見到我哋成日影相，所以我哋一齊嚟個 selfie。嗰陣時咧，其實都幾大雨，天文台咧喺朝早5點半已經出咗個黃色警告。上晒機喺跑道度咧，我哋都等咗成個鐘頭先至可以起飛。到埗啦，好耐冇嚟關西機場咧，而家有好多工程做緊，記得要留意翻啲指示牌，同埋要提一提大家，最好喺出發之前咧準備定個 Visit Japan Web 嘅登記，會有一個 QR code， 記得係每人一個。呢個 QR code 咧總共要用3次檢疫、入境同埋海關。平時咧我哋都會一家人一齊過 counter， 但係唔知點解今次就唔俾，一定要逐個嚟。小朋友咧都要自己拎住 passport 同埋 QR code， 咁咧就得閒留意下小朋友，唔好留咗本 passport 又或者部手機。我哋下一步做咩？細佬知唔知啊？喂，等車。唔係等車，我哋租車今次。我要抄 rent a car。我記得好似係上一層，我哋望一望嗰邊咧。rent a car 2樓啊。知。細佬，而家 check 下先。car 係另外一個。我哋呢度。嚟到呢度就要睇你用邊一間嘅租車公司，有啲咧就喺呢一層，我哋嗰間咧就喺下一層。跟住咧，我會出一條日本自駕遊嘅教學，有興趣嘅話，到時可以留意下。啱啱好喎。check 完晒車啦，撈埋啲行李，開車出發。而家咧係當地時間嘅下晝3點3，第一站咧就梗係翻酒店 check in 咗先啦。我哋今次住嘅酒店係 Hotel de Lebanon 大阪樂本酒店，我哋中意佢呢嚿骨子，衞生乾淨，有4人房。行去心齋橋咧，大約10分鐘就到，又可以泊車。
不過咧車位有限，冇得預約，要 check in 嘅時候咧先至可以 book。就算滿晒啦，附近咧都有啲停車場，我哋咧會喺呢度住5日4夜，都係到最後2日咧先至有車位。暫時咧就泊住喺度先 ，check in 完咗，放低行李翻房之後咧就揸車走啦。細佬，就呢度啦，幫開門。呢間酒店咧係冇餐廳嘅，不過咧喺 lobby 咧都有啲免費嘅熱水啦、茶包、咖啡同埋啲凍果茶提供，都算唔錯。同埋咧，我哋發現咧都有幾多香港人喺度住，尤其係咧好似我哋一家大細呢一種。係咪？哇！好屋企 feel 喎。都好舒服嘅喎，好 comfy 啊！我係着拖鞋。係啊，着拖鞋。底度有個好大嘅 sofa 啊！幾好啊！我覺得幾舒服啊！出唔出到去㗎？出唔到㗎。哦，開窗就最多都係打開個窗簾啫。都幾舒服喎。係啊！呢個咩地方？廁所。日本有個概念咧，就係咧佢哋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呢度係乾嘅地方，裏面係濕嘅地方。講乾都有需要廁所。係啦，你自己俾噴 pat pat 啦。我哋呢邊入去。我唔想噴 pat pat。係咪啊？幾好啊！我都覺得。錯就 permit。我啲 lotion 咯，係喎。我啲 wash conditioner 同埋 shampoo 咯。呢度就係一啲嘅 cotton pad 同埋棉花棒。呢個應該係 shaving cream。OK。呢個係 shower cap。呢個 shower cap， 我 hair band。呢一邊都有哦，跟住有牙刷、牙膏。呢個係 shaver。即係就係梳沖涼嗰啲啦，擦。我啲 towel。嚟緊我哋準備，我會攞一啲嘢落車嘅，包埋電池啊嗰啲，我哋 set 好。我哋會喺呢度住幾耐啊？呢度有樣嘢比較得意嘅就係咧，佢咧好多嘢都冇門嘅，譬如呢個衣櫃度咧都係冇門嘅，所以咧睇得好通透嘅啲嘢。我哋睇呢個衣櫃有啲咩先？啊，有 charging cable 喎，好得意喎，咩頭都有喎。Lightning、C 同埋 Michael， 哦 OK， 咁呢本係，哦你塊新乜？你最中意啊？鏡啊！靚爆鏡。咁下面有啲睡衣、睡褲，最底呢一格咧就有夾埋呢度啦。咁咧隔離咧，其實個睡房咧可以閂埋門嘅。呢個小朋友已經生日啦，喂，可唔可以開翻門啊？你閂一次啊！哦，好靜喎。其實貼住酒店咧都有個停車場，不過咧就貴啲。呢個咧就係酒店建議嘅停車場，長忽停車場。一出去咧轉個彎就到，行嘅話咧路程大約係5分鐘。我哋好似玩緊呢個遊戲機咁啊，機動遊戲。記住先，我哋嘅車牌係3765，呢度幾錢？邊度？哦，呢度。幾多錢一個鐘咧？30分鐘，350。呢度 B2。中條筋咯，嗰堆都係㗎啦。呢度開始好多嘢食喎，細佬。能來車嚟係聽到，我聽到。咁咧最出名都係嗰條橋嘅。呢個咁龍拉麵咯，嗰條尾好似要斬。我哋睇下面嗰條龍尾係咪切咗先？都仲出得嚟啊，老婆得。我哋去行翻兩好啊，好啊。喂，哥斯拉喎，係咪俾錢啦？俾錢啦，細佬啊！你係叫人先。什麼先？680發小票，謝謝你啊 Thank you。拜拜，拜拜。謝謝。一望下，入去啊！好啊，好啊。嚟啦！喂，泰國話咩啊？誒，我未過。嗰啲，係。Hello， 喂。跟住去食飯啦。今次呢一餐咧就係老婆喺泰啤 logo 訂咗位置咧喺南坡嘅 Sublime 鐵板燒，訂咗4個 classic course，有自己一間房，食物賣相同埋質素都唔錯喎。
Yes, for Okay. me, please. Thank you. Thank you. Everyone like the beef sushi, yeah. Is it good? Yeah, yeah. Okay, it's okay. good. 高啲，好高啦，都係成。This is quite exclusive tea time, isn't it? Exclusive tea time. 食完呢，我哋就沿路返酒店啦。係啊。幾多個？OK。行過麥當勞，見到有新嘢飲，梗係要試下啦。旅行嗰陣時個胃係特別大啲嘅。喂，點解你飲先嘅會喎？你飲前邊冰符水咯，好藥水味。唔係幾好飲啊！之前我中意食嗰個西瓜咁行咯。呢個係要幾多錢㗎？呢度要2個 coin 喎，係咪啊？哦，你呢隻金蛋嚟嘅，你一蛋裏面生隻雞蛋。你一試一個。就係金蛋。呢個就係個蛋殼啦。哦。喂，有炸雞啊！我而家唔食住，咁都好方便嘅。對面就係一間 Seven。呢度呢個係咩？呢啲係有孖梳。今日係咁多啦，下一集呢，我哋就會去奈良睇鹿仔，定係俾鹿仔睇呢？如果想繼續支持一千爸爸嘅 channel 嘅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記得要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咁樣下一集一出嘅時候呢，就會即時收到通知。好啦，今次節目時間夠啦，下次再見，拜拜。